咪行錯路啊！呢個好似唔係出口，淨係可以換乘啫喎。好似係喎，唔緊要，我哋行翻去就得噶啦。上班高峰期想行回頭路啊？問過你打工人未啊？兄弟們，唔好俾佢掉頭，衝啊！喂，俾我行翻去啊！喂，哇！乜最出邊呢條車道係掉頭車道嚟㗎？咁低能嘅？係喎，咁你快啲變入去啦！靚仔，行錯路想變道啊？你估你變唔變得到啊嗱？兄弟們，一個跟一個，唔好俾佢打尖！算得變唔到道㗎啦，行錯就行錯啦，冇辦法啦。喂，你咪趕時間咩？你叫司機開快啲啦，你唔急㗎？急！你睇下出邊，20分鐘仲喺原地冇喐過。高峰期塞車塞到你媽都唔認得啊！你估其他地方啊？趕時間打車啦！高峰期嘅廣州，所有交通工具嘅時間都係固定嘅。與其緊張時間，就不如緊張你啲打車錢啦。我呢層我唔擔心喎，我用嘅係小拉出行嘅，塞車加錢嘅喎。小拉出行打車都係一口價訂單，唔會加價㗎，塞車都唔加，本身已經係低價㗎啦，仲以距離越遠越平喎，抵到爛啊！都咁抵，一陣食飯你請啦。哎呀，好似唔係呢條路嘅，係咪行錯路啊？哎呀，停低嚟睇下導航先。想減速啊？想停低嚟睇導航啊？你知唔知我哋啲時間有幾寶貴啊？諗你都冇諗啊！兄弟們，俾佢！